號一等車呢個7號。呢個早餐。溫度係11度啊，香格里拉。係啦，嚟到香格里拉呢度咧就溫度好似得個幾度嘅，所以打翻條頸巾。係啊，大家都準備衫。使唔使咁誇張啊？都未上雪山。都係好難行啲石地，咁動作咧呢度一定要慢，如果太快咧就驚有高山反應。我到啦，係呢間民宿啦，呢個係入住香格里拉一個飯店啦，有供氧，呢個就係應該係供氧嘅設備啊。咁跟住房間式樣同大理嗰邊差唔多，都係側邊窗一個大床，跟住呢邊洗手間咁樣咯。係啦，咁而家攞翻啲厚衫出嚟着先。呢啲係前同事買俾我嘅嘢食。早上啱啱起身，而家係1度啊，香格里拉。咁呢度就都幾大風，咁呢個第一個景點咧叫金龍白塔啊，就啱啱15蚊買咗呢個轉輪咧，轉一次代表念呢個經文叫做 Uma Binihu， 佢咁樣教我讀嘅 Uma Binihu， 咁就當係一個手信啦。呢度好多人都係會租呢個民族服咧嚟上。香格里拉第一餐係咩啊？百香果生豬肉滾米線啊！熟㗎，係咩？介紹一個飲管咁長嘅。呢個。咁就而家上巴士去松贊林邊境區啦。身後就係松贊林寺啊！要半身啊！呢個樓梯上去。上呢個好斜嘅樓梯，上中國花大殿係啊，好。係好有咗。
大建築，碌步喎。大典嘅內部有好多布喺度，仲有位凳，而家出邊就落緊雨啦，而家避環都唔似點啊？好，而家就落緊大雨，一陣呢要沿路咁樣行返落去，都唔知點走。我頭先又話唔好跑嘅，喂，做咩跑？冇回應啊！咩啊？頭先佢話唔好跑，但係又跑喎。邊個講？係啊，係咁好瞓㗎啦。咁係。哦，而家就冒住雨離開，係啊，因為呢場雨都唔知幾時停啊。轉到雲位。喂，夠啦3個係嘛？要轉一個。呢度咧就係啲新嘢1:1嘅 size 啊，係啊，同我買嗰個咧就好唔同，真嘢就咁大，呢個係紀念品，啊真嘢有質感啲啊，係啦，因為有好多各種各類嘅，變呢個彩色，睇下成唔成功。睇下這個女人喂唔好咁成點？藝術對比一下原裝。藝術要對比啊，我有我嘅特色㗎啦，條線尾啫喎。簽名。龜山公園最大嘅轉啊！咁我哋要去嗰度轉返個雲。龜山公園。10蚊買咗支氧氣瓶，咁啊嘗試下吸下睇下有冇效啊！好輕嘅喎，就係噴落嚟個口。唔係啊，係咪呢個砌落去啊？咪砌落去試下吸啊！睇下有冇效。咁呢度漏氣嘅呢度。唔知喎，係咪撳落去啊？對個皮。好，謝謝。是怎麼吸的？啊，那我教你試。專人教路。吸啊。嘴巴呼。啊。就話用鼻吸喎。謝謝。咁多嘢。哇！唔使咁呢個係全球最大經筒。
咁咧呢個全球最大經筒咧，聽講要20個人以上先至可以推得喐佢嘅。咁而家嘗試下落去推。而家轉呢個，喂，有人冇用力嘅，邊個唔用力啊？喂，好難轉。咩咁慢嘅頭先？頭先中間做咩咁慢嘅？先第三個圈超快喎。因為我加咗。而家停咗啊！忘就忘了呗。可惜了嘛。不下了吧，小燕儿，这不好啊。你食晒啲辣椒佢啦咁。入夜嘅香格里拉，翻到嚟咧，馬桶嘅蜘蛛跌咗落去啊，生㗎。咁就買咗呢件比較絨毛啲嘅防寒衣，就成為50蚊，都係抵嘅。咁就做好御寒措施，準備呢幾日嘅賞玉龍雪山啦。至下今日嘅戰利啦。全部加埋大概270蚊左右啦，啲明信片啊，啲手信磁石，呢個係梅酒、氧氣瓶等等。